大家好，君太又嚟啦！今日教大家咧做一個茄汁豆燴意大利粉。好啦，咁呢個咩材料？當然係罐頭茄汁豆啦，同埋燴意粉啦，係啊。咁首先咧，我同大家講下，我哋咧開意大利粉咧就唔好開晒佢，開一半嘅原因咧。你可以咧褪出嚟，咁褪出嚟，咁用幾多就攞幾多咯。意大利粉咧點樣出水嘅咧？將佢輕輕咁樣攪，輕輕咁樣攪。點解要咁樣咧？西人咧好中意食意大利粉噶嘛，佢哋中意咧咁樣捲嚟擺落口食噶嘛。咁所以咧佢哋就要咁樣出水，所以西嗰啲餐廳有意大利粉都係咁樣出水嘅，咁樣出水噶啦，佢啱啱轉落去啦，係嘛，啱轉落去，咁轉落去咧，佢咪成條咯。咁佢食嗰陣時候咧，咪可以用個叉捲起佢咯。但係咧，我哋中國人咧就覺得好煩，因為煮咗之後咧，夾出嚟咧就好長。關太又有一個方法，第二個方法係啦，再將佢分開，因為你太貪心咧，佢會咧搞到碎㗎。佢就不停咁樣咧養佢喎，如果唔係咧，佢就會成個一紮一嚿嚿咁養開佢，養過去之後咧，我就不停咁滾啦。冚蓋，熄火，焗住佢。將呢啲粉焗住之後嘅時候咧，我同大家分享下咧，點解頭先我叫同大家講咁厚咁細個口咧？咁我哋用完之後咧有定嘅咧，就將佢燉咗落去，咁咧就將佢咧個口折埋，嗰度橡筋揸住個口。擺埋佢，第日再用過，睇下啲粉先嚇。都未人得喎，仲未人入心喎，我啲骨喺度喎。咁啊，再焗一焗佢啦，差唔多咯喎，熟咯喎。依近咧，咁我哋攞嚟咧出水過冷河嚇。首先，我哋開咗個油鑊，有煙春，將佢淋喺度。好啦，趁佢個油滾嘅時候咧，將啲蛋倒落去，不停咁樣攪佢，不停咁推佢，一鑊熱，啲油係暖嘅，咁咧先至可以形成到佢咁滑啊！咁不停咁㧬佢啦。我哋唔喐佢嘅喎，我哋唔反嘅喎，我哋唔係好似煎蛋咁反佢嘅喎。我哋咧就自在咧呢個我哋不停咁喐佢，咁樣喐佢，再將佢反一反，熄咗火去喎嚇。再放，因為我嗰隻鑊油熱啊嘛，所以咧可以咧將啲蛋咧比較熟啲。我哋千祈唔好食啲生雞蛋啊，好怕嘅。
我哋可以將隻碟磅一磅佢，係咪啊？熟啦，熟得嚟咧，佢又即係唔冇咁燶啦。跟住我哋咧就煮西蘭花啦。首先落咗啲油落去，煎完蛋啦，可以落，咁咧就爆啲薑。因為咧，我哋得幾嚿西蘭花嘅啫，所以但係咧，如果我哋唔加味咧，就會淡。咁啊，落少少鹽得噶啦嚇。跟住就爆啦，加少少水，我哋少少好咯喎。咁啊，煮下佢。將佢冚一冚蓋，煮熟佢，但係唔需要煮咁耐。煮咗西蘭花，佢滾到咁上下，差唔多咁上下咧。你覺得佢熟？我哋唔好成日揭佢喎，我哋覺得佢熟。唔需要煮咁耐㗎。加啲糖，佢兜返去之後，冚住佢。覺得佢再滾返起嘅咧，熄火。一陣間啊，唔可以咁耐嘅，一陣間再揭佢。係咪好靚啊？係咪好青綠啊？我哋咁樣嘅步驟咧，佢青綠得嚟咧，唔會變黃，同埋喺入邊咧，嗱你睇個心啊，真係熟得透嘅喎，熟透嘅喎。如果你出水咧，就係冇咁靚嘅根本。好啦，我哋將佢潷起佢先。我哋咧將佢咧煮好咗之後咧，就攤一攤佢。如果你再整埋一嚿咧，佢就會黃㗎啦。嗱，咁攤一攤佢咧，吹一吹就好青綠，唔會變黃。而家開始教大家煮一個意大利粉嘅汁，係點樣煮嚇？首先我哋將呢個茄汁豆咧倒落去。加少少水先啦，都係黐喎。咁我哋可以撈勻佢啦。喺煮嘅同時咧，我哋要加啲茄汁入去啦。好落咗之後咧，可以再加啲多少少水，因為我哋要和意粉啊嘛。如果咧唔夠，就會好結嘅。再將出過水、擎乾水嗰啲意大利粉倒落去。嗱，嗰個時候如果大家咧覺得驚住咩咧，熄咗火先，因為驚佢手腳慢咧，就會驚佢嗰啲邊窿咧就到你撈嘅時候咧，就有啲黑蒙蒙嘅嘢，就唔靚噶啦。首先我哋咧將佢咧撈勻佢。
開始勻勻咯喎，啲顏色都好靚喎。OK 啦，我哋可以上碟啦。嗱，如果我哋頭先我同大家分享到咧咬斷佢咧就好容易不啲，如果你長咧就比較難不啲。嗱，首先我將啲蛋切絲，對面頭。好啦，我哋將啲蛋絲切好咗之後咧，嗱，呢個係肉鬆嚟嘅，草菇唔識落好多嘅，你哋可以落都唔落都得嚇，再加少少芝麻，非常豐富嘅茄汁意大利粉。